實喺我身後面咧已經係一個 food court 嚟㗎啦。咁我諗住揾全球第一間海底撈嘅餐廳，唔係食火鍋嘅，而係喺 food court 入邊嘅。咁我揾極都揾唔到，我問啲店員，佢就指咗過去前面。咁呢個咧就叫做第八街啊。原來咧喺佢隔離真係有個 food court，呢個 food court 咧應該係全新嘅，新淨好多之餘咧，仲要係冇乜人嘅。咁個海底撈咧就喺前面嘅啫。Let's go！ 我哋嚟到第八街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另一個 food court 嚟嘅。嗱，呢度咧個 food court 唔係好大嘅啫。我頭先又揾咗好耐，因為佢全部咧嗰啲名咧都寫晒英文啊，或者拼音又好啦，搞到我揾到我阿媽都唔認得呢啲咩辣絲辣媽啊、板麵啊、點心啊。你見到咧全部英文拼，跟住我諗住海底撈應該寫中文啦，因為網上嗰個圖咧佢無啦中間起咗一個海底撈嘅攤檔咁樣㗎。上年12月係咁樣咯，點知1個月之後咧佢已經變咗一間鋪頭啦，就係前面呢間。你睇下幾難睇，海底撈啊！你睇一睇下呢張餐牌先，哇！一 set 咧全部同一價錢19個9，有咩食呢？真係有飯食喎。咁無論飯又好啦，米線又好啦，全部都係跟餐，有湯有呢個生果盤嘅。飯呢都係好似一般小炒嗰啲啦，咖喱蝦啊、咩番茄土豆啊咁樣嘅。米線呢，就頭先我問咗店員呢，佢又推介我食金湯或者麻辣嘅，佢話呢兩個會比較好食。咁佢話米線嘅話呢，配料呢統一嘅，所有嗰啲米線嗰啲料係一模一樣嘅。跟住再睇埋下面仲有小食嘅。咁小食方面呢，有呢5款啊。咁跟住佢桃酥6嚿呢，就代表佢真係有6嚿嘅。店員就話呢，呢啲小食都係喺海底撈上面嗰間分店嗰度攞落嚟嘅。咁所以呢啲嘢呢，如果你海底撈食過呢，就唔需要特登再點㗎啦。喺我面前呢個就係海底撈出品嘅套餐啊！咁呢一 set 嘢呢，就包括一碗米線啦，我哋香港人最中意食嘅米線，香港就食淡仔啦。嚟到馬來西亞，梗係要食海底撈米線啦。咁我哋首先睇下佢個海底撈米線有啲咩嘅先，有響鈴啦，哇，索晒水啦已經。跟住仲有啲咩啊？哇，鵪鶉蛋都有。真係不得了！我初頭鵪鶉蛋隔離咧，呢粒應該係魚蛋嚟嘅，因為呢個彈啲嘅呢粒嘢。咁仲有啲咩咧？有一片仔嘅牛肉啦，係嘛？跟住有啲我諗腐皮啩呢嚿，跟住一啲我哋好中意食嘅打邊爐蟹柳。咁仲有啲咩咧？午餐肉，仲有條菜，其他咧冇啦。跟住就係米線啦，呢一啲。成個套餐你見到呢兜嘢呢，嗰啲食材都係唔名貴嘅，都係好平價嘅貨品嚟嘅啫。咁但係佢即刻賣你19個9，咁都要連埋呢個生果盤。呢個生果盤呢，就有青瓜啦，有西瓜啦，同埋有橙嘅。唔好以為19個9就可以走得喎，估唔到喺呢個 food court 度呢，仲有隱藏收費啊！我都嚇咗一跳啊！佢收你咩呢？要收你個咩 GST 啊，即係嗰啲 test 啊，同埋 service test。Food court 裏面要收你 service charge 嘅，就係喺馬來西亞呢一間，嚇死人！佢收你幾多？收你2蚊計 service charge。Food court 食都要俾喎，真係你話嬲唔嬲啊？呢度即係如果喺香港呢，實俾人鬧啊！我哋成日都話啦，點解我哋自助 QR code 點餐火鍋配料自己攞嘅，點解都要收 service charge？ 依家我話俾你聽，馬來西亞 food court 啊，都係要收 service charge 啊！好啦，咁我睇下好唔好食先，我都好期待啊！其實我相信都係好似楊國福啊，即係福客啊咁樣嗰啲麻辣湯咁樣，即係火鍋配料煮埋一兜，跟住俾你。咁我叫佢少辣，因為我好驚好辣啊！即係我嚟到馬來西亞咧，成日都食辣，餐餐都辣，真係搞唔掂。即係日日飲公和糖咧，你都生飛滋啊，都搞唔掂。我試下先，米先。真係少辣都好辣，我話俾你聽。
呢隻麻辣湯就 exactly 我哋食嗰啲四川火鍋嗰隻麻辣。米線咧係都幾腍下嘅，煮得係啱啱好咯，唔會太硬。好啦，咁個響鈴咧，費事佢再浸咁耐啦，試下先。響鈴就冇得評啊，因為應該都差唔多嘅啫啲味。但係其實根本成個都唔使評，因為所有食材咧都係打邊爐嗰啲啫，都唔知有冇好評，又冇啲名貴食材。試下蟹柳先，蟹柳都好食嘅，不過蟹柳真係要講一講，有啲地方嘅蟹柳係非常之難食，都唔知係咪假嘅。有啲蟹柳假得嚟咧係冇蟹柳味，勁難食噶嘛。呢隻係 OK 嘅，果然係高質。同埋另一樣嘢一定要評價嘅咧，就係午餐肉，因為午餐肉又係有啲地方唔知點解好似假嘢咁嘅啲午餐肉，有啲好難食啊。咁啊睇下呢嚿先，哇！高品質午餐肉，你唔食真係白。呢隻午餐肉食得出係真係有肉味咯。好啊，試下鵪鶉蛋先。哇！真係第一次食米線有鵪鶉蛋，香港都冇。哇！非常之好食午餐，呢個鵪鶉蛋。好啊，試埋鵪鶉蛋嘅朋友，魚蛋先，一樣係白色嘅。哇！好大㗎，唔怪之得佢賣咁貴。佢加埋 service charge 呢個餐23個幾馬幣。哇！你話喺呢度食嚟講真係貴啊！試一啖麻辣湯先，個麻辣湯咧，哇好多油啊，救命啊！哇，正到核爆！我想講呢個餐咧，佢係唔包嘢飲嘅，咁啊不過就包個生果。咁啊，我哋好似古代人咁樣啦，食生果解渴啦，好唔好？咁啊，睇下啲生果。咁你見佢咧都好似好新鮮㗎，真係幾多汁下嘅，新鮮嘢嚟嘅，係啦，唔係乾真真嘅。不過我唔明點解會配青瓜咯，好搞笑。哇，好多汁啊！呢個西瓜，我咩都讚好添，真係好 juicy 啊！你睇下啲西瓜，高質高質。食嚿青瓜先，青瓜都係好難食嘅，話俾你聽。係啦，咁啊睇下新鮮嘅青瓜食落去會嗦嗦聲嘅，睇下會唔會先。哇，係脆啊！食落去，擺明係即炸即切俾我，好新鮮。總括嚟講，你話俾我聽20幾蚊呢個餐咧，因為佢係海底撈火鍋界名牌，咁同埋佢啲出品嘢真係高質嘅，唔係 hea 我嘅，咁所以我覺得今餐值得俾